每次去日本都要帶住4個胃去嘅，冇咁多胃點食咁多好嘢啊？今次我哋住喺東京嘅池袋，咁我梗係一早 search 下附近有咩好嘢食啦，特登揀咗幾間又易去又好食嘅介紹俾大家。池袋除咗多嘢玩、多嘢行、多嘢 shopping 之外，美食梗係都係好多啦。喺池袋呢間明太子煎麵咧就出晒名㗎啦！而家咧就係晏晝12點零鐘，睇下幾多人上落排隊啦要。呢間係我今次話咗一定要試嘅煎麵嚟嘅。見到咁多日本人喺度排隊，我個心即刻定晒，我覺得一定係好嘢啊！好彩，我哋等咗好10分鐘就已經入到去啦。咁入到好簡單㗎啦，繼續再要等㗎啦。咁咧就要揀你幾大嘅麵啦，100g 啦、200g 啦，定係300g。如果咧你要400g 嘅話咧，就要加多281啦。其實餐牌都係咁易睇下嘅啫，因為嘅款式係極度少，你都係揀大中細啊，要唔要飯啊咁樣嘅啫。價錢就1500至2000 yen 啦。哇，上台啦！一打開蓋好香啊，已經聞到。哇！睇下熱辣辣嘅，哎呀好熱啊！明太子煎麵，因為我係好中意食煎麵嘅，所以咧我好貪心咁樣咧，要咗呢個300g 啊最多。咁其實咧佢都有教點食嘅，最簡單第一下咧就係梗係最普通嘅食法啦。咁食完之後咧就再加辣椒。第三咧就係食晒之後咧就加多少少上湯落去，溝起個湯咧就咁飲埋就得㗎啦。其實啲人好多配白飯嘅，不過我覺得就太多啦，我食唔到咁多咯。我要食咯。好食到講唔到嘢，哇！好濃好香啊！啲明太子好濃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其實300g 真係有啲多㗎，下次都唔好咁貪心，要200g 就夠啦。好似我哋啲豆瓣醬咁樣，咁咧我中意食辣嘅，所以又加多啲啦。試下味有乜唔同先？哇！咁味好多喎，佢個味真係有少少似我哋嗰啲豆瓣醬，撈咗落去咧，令到成件事更加濃，個湯係更加濃咗啊！應該係送飯，應該應該。到第3食啦，我嗰啲麵你放心，我食唔晒啫，我會懟埋俾我隔離嗰個食㗎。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加啲上湯落去，撈勻佢再飲埋佢啊！不過我懷疑我應該飲唔晒咯。嗱，呢個布甸係必定要嗌㗎。呢個叫夢幻之布甸，聲稱係可以飲嘅布甸。佢哋話咧，呢個嘢咧係好食過個煎麵嘅，好多人都話，我真係要試下。上面咧有少少好似果凍咁樣啦，下邊就係布甸啦。哇，好好味啊！我專明點解叫做飲得到嘅布甸啊，係滑到咧，滑到係我唔識講啊！一擺落口就會溶，同埋嗰個焦糖味好香，好正呢個，唔怪得知啲人話呢個係非食不可啦。呢間煎麵店喺東京係得一間嘅啫，另外一間姊妹店咧就喺福岡嘅，所以要試嘅話一定要嚟池袋呢間嘅。東京嘅地下街多好嘢食就人人都知㗎啦。
今日趕住去玩，就求其喺地下街食個美登利嘅立食壽司先。話求其都唔算求其，都係要排隊嘅。不過立食壽司排隊就排得好快嘅啫，等咗幾個字入得去啦。仲有平板點餐就最方便啦。除咗日文之外，就冇其他語言嘅 menu 嘅，不過唔緊要啦，睇樣都估到啦。呢個就係本日精選啦，可能係今日啲有嘅特別嘅新鮮魚撈草醬咁嗰個，全部都要100 yen 啊，剩一件咯。嗱，呢啲貝就貴啲，呢個好明顯係活筆嘅貝啦，都係222 yen。咁啊，仲有啲 set 度嘅，咁啊，呢個好似好正咁樣咯，全吞拿魚。有差唔多位置，咁都係1200 yen。哇！依啲就好平啦，依啲600幾 yen 喺貨隻嗰邊。睇下仲有先，吞拿魚，哇！件拖羅都係440 yen 咋，唔好理啦，梗係整2件拖羅啦！呢件事咁抵。啊！超過咗，要嗌咗嗰個先啦，最多5碟。哇！呢個安湯魚乾啊，跟住我選呢個係呢個白飯魚喎，似下依一件試下先。咁樣我呢個我想要個吸盤，好搞笑啊！哦，呢個冇啊，啱啱賣晒啦。海膽，海膽2件。我瘋狂咁樣點，都唔知自己究竟係點咗幾多件啊！首先食活筆記貝先，好甜啊！真係我唔識講，好鮮甜，係真係覺得係直開嘅。咁我而家就因為事實推介，我反而唔知係乜嘢，我覺得可以試下呢個。原來係海鰻嚟嘅，佢個樣咪好似我哋啲白鱔咁樣，連食落去都有啲似添啊！試下先，佢其實佢係唔止嗰隻咗，佢係接近全熟嘅呢個，唔係一個魚生嚟嘅，其實就係好肥好多油味。係啦，呢個係生嘅章魚，呢個生嘅章魚好味，好甜。同埋咧，之前食過生章魚咧，有啲會比較硬嘅。呢個咧就冇唔硬嘅，同埋好厚肉。白飯魚，我哋嚟緊去江之島都會食到活嘅白飯魚，不過出邊咧都要少試嘅。我驚我唔係好受得，試下少少試下食唔食先。好得意嘅喎，好甜，但係中間有少少澀味嘅。哇！件拖羅真係有啲誇張仔啊，好厚啊！要試下啦，呢個真係。哇！非常肥美。注意係即係440 yen 一件啊！我要食海膽。個味係濃嘅，但係濃得嚟又唔係好甜，總之唔係好好食嗰隻海膽。好味喎！安湯魚乾，因為我喺香港食過咧，有啲紅腥，佢一向都唔好食嘅。但係呢個完全係冇嗰種腥味喎。再飲翻碗熱辣辣嘅三文魚骨湯，爽啊！我咁樣瘋狂地嗌，都係食咗4000幾 yen 啫。唔想立食都可以買外賣翻酒店食嘅。
皇宮家嘅拉麵呢，其實真係唔能夠唔吃嘅。不過佢中間會落場，所以大家去食嘅時候要就一就時間啦。又好味又大碗，哇！睇住熱辣辣咁樣整，好想食啊！睇下佢幾豐富，好多筷子菜啊！哇！啲叉燒多到呢，仲有菜同埋葱添啊！其實我懷疑呢碗呢應該係雙撲手先食得晒嘅。我哋2個人嗌咗一碗冇叉燒嘅，就加咗葱，因為好中意食葱嘅。另一碗呢就係 long mo size 啦，哇！睇下幾犀利！池袋就周間都係居酒屋噶啦，點解我會揀呢間？因為佢1500yen任飲，但係自己斟噶，有好多款啊，有唔同味嘅蘇珠啊、sake 啊，乜都有，全部好似水喉咁樣自己斟嘅，每款斟少少試下，咪可以試晒咁多款咯。檸檬茶味。至於嘢食呢，講真就普普通通啦，唔係特別出色，都係合合格格嗰種咯。最重要嘅係飲酒啊嘛！呢間賓燒我諗香港就實食過噶啦，不過池袋呢間因為啱啱開張又唔使點排隊，所以又去試下咯。Anyway， 喺池袋嘅呢幾日啊，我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！